sorry 啊，我遲咗啊，我哋陣間去邊度玩啊？唔知啊，好攰啊，我哋搵個地方玩下咯。好啦，等我打開 Tomo App 睇下附近有咩場地可以 book 啦。咁我哋首先打開 Tomo App 啦。咁打開之後呢，望下右下角，撳一撳中心。咁我哋就會見到右上角呢有呢個租借設施喎。咁我哋就撳佢一下。咁我哋呢就仔細一睇啦。揾咗一間近近地嘅，咁就撳佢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碌落去睇下先。咁佢就會有 Party Room 服務。咁我哋今日就去呢一間咯。咁我哋再碌落去就會見到佢有啲咩時間地點係喺度啦。咁我哋就撳一撳預約。就望到一啲我哋嘅資料，同埋可以選擇日期同埋時間。咁我哋就撳佢一下。咁我哋就揀今日啦，同埋呢個日子呢個時間。確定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選擇確定，同埋碌落去撳預約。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啲預約嘅資料。睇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撳確定噶啦。咁我哋就會成功預約咗噶啦。喺呢度啦，我哋要去咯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啦，就會見到有部簽到嘅 tablet。咁我哋撳一撳按此開門，就會見到有兩種開門方法，一個就係掃描 QR code， 另外一個就係撳輸入密碼。咁我哋可以喺邊度揾到呢啲資訊呢？咁就睇翻 Tomo App 啦。咁首先撳翻開 Tomo App， 望翻右下角，撳翻中心，再望翻右上角，見到租借設施，就會見到有我的預約啦。咁然後見到預約咗嘅場地呢，我哋就可以撳翻啦，就會見到有開門嘅密碼。對住密碼，我哋撳輸入密碼，撳翻裏邊嘅顯示嘅數字，然後撳確定，我哋就會開到噶啦。咁另外一個開門嘅方法呢，就係掃描會員 QR code 啦。咁點做呢？咁睇翻啱啱嘅租借設施啦。咁下面見到呢個開門密碼噶嘛？咁我哋對住佢向上一望，就見到有呢個立即簽到，撳佢一下，我的 QR code 就會出現噶啦。然後我哋去翻呢個簽到 tablet， 望翻呢個掃描 QR code， 撳佢一下，然後對佢照一照，咁我哋就可以搞掂噶啦。想做會員其實好簡單，首先輸入電話號碼，然後按繼續，之後輸入驗證碼。如果收唔到嘅話，按重發，60秒以內你就會收到噶啦。跟住按繼續，輸入你嘅個人資料，再按繼續，然後建立個人檔案，再按繼續，跟住選擇你嘅個人興趣，再按繼續。然後選擇你常到訪嘅中心，再按繼續，咁就註冊成功噶啦。